長征龍隊啊，嚟自長洲嘅。咁其實咧，頭先我一路留意住你哋比賽咧，見到你哋真係好犀利，配合得好好，應該都係攞第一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覺得賽前啦，點樣去訓練咧？點樣去練咁好嘅默契咧？我哋咧成班咧喺1年之內咧已經部署咗，逢2、4日每日都有2個鐘頭嘅訓練嘅。平時咧夜晚我哋操完咧，多數咧一齊咧去食糖水，訓練嗰個默契嘅，一齊吹水，訓練嗰個默契嘅。我哋我哋部署咗好耐，就爬呢個國際龍舟邀請賽嘅。我哋嘅目標就係挑戰香港嘅第1名。咁其實今日你哋都做得好好啊！咁但係其實今日天氣咁好啦，咁但係其實前幾日咧又3號風球，又黑色暴雨，咁會唔會影響到你哋嘅訓練時間？因為我哋全部咧都係水上人嚟嘅，我哋對風球咧冇問題嘅，對風浪咧好掂啊！我哋係識睇風浪啊，睇水嘅，係啊，我哋好犀利，我哋喺水上長大嘅。好嘅，爭啲講嘢都講。好嘅，今日。又想問翻你哋啦，咁你哋係咪第一次參加國際龍舟邀請賽㗎？係第一年參加。第一年參加就有咁好嘅成績啊？係。咁你諗住咧出年會唔會再繼續參加？會繼續參加。會係嘛？會。好啦，咁我哋出年等你哋咯，記得一定要參加啦！話有冇啲口號啊？出年我都等埋你。有冇啲口號啊？長